Auntie，恭喜晒！咁油膩嘅，點解你嚟嗰邊啊 ？Thank you。哇！係咯，左右咪得。我哋跟佢啦而家。邊右？唔係左手先咩？唔係左手右手右手啊！佢哋直情係呢一齊先。我係呢邊啊！我係呢邊。我哋全部呢班係唔同嘅。我同你係一樣嘅。Jackson 喂，得。哇！全部都20蚊紙嚟啊！呢啲。多謝 Auntie， 恭喜晒！係啊，企上嚟，飛咁樣挨落去。啊耶！你有望？將我出個仔添。我哋咧睇中咗個靚仔，你拎過去啦。我哋要幫 Outline 尋幸福啊！個靚仔係，佢去邊啊？呢個係我哋嘅 target。H 係啊，佢係 H。我哋唔記得咗今日係 J Lam 結婚咯。唔係，係造就第第二場盛宴。快啲行去擺低就。我哋都冇心做伴娘。猜先啊！加油喎！快啲啦！佢面都紅埋喎。梗係第二個人。唔會啦。係 JC 叫我影㗎，事先聲明係 JC 我影埋。好靚仔喎，咪話韓星咁喎，都真係。見到佢都唔見得咁真。大家好。兩個都好快，你就我中意你，係貪你靚仔，分咗神態。新郎哥好值得為新人而請你台家，未來歲月都會好。聽啊！佢要聽㗎。
1-2年後以必殺見。嚇！Ibiza，咁你要俾我減咗肥先喎，所以2年啦。係啊，你哋都快啲生啦，生完我哋去 Disney Cruise、Ibiza，再去多次 Tomorrowland。哇！明星喎！哇！好唔錯真係得。有杯紅色喎，正。OK。喂，Hello Mappy，你完衫未啊？快啲啦，冇時間啦。我要嫁啦！呢個家姐邊個嚟㗎？你講右邊嗰個家姐係咪啊？左邊個妹？梗係啦。我哋姊妹哋。呢個蛋糕咧，啱啱見到我哋嘅蛋糕師傅咧。澳洲讀書就俾我去，我話要跟男朋友去英國，又話 OK。媽咪又知呢幾年你好辛苦照顧屋企，我都好習慣咩都依賴你啦，咩都叫你幫買幫搞。而家我揾到個人咩都幫買幫搞啦。咁我到今日咧，我開心見證住 Jessie 咧揾到佢想共度餘生嘅人。餅帶好食我覺得。好似我哋幾個人食晒佢咁樣咯。你真係好大喂！邊個嚟㗎？哈利，你咩事？哈利，我好興奮嘅突然間。涼粉咧？涼粉咧？涼粉咧？涼粉冇嚟啊 ！It's okay。你做咩攞你兩個條褲去？咁我後邊嚟㗎嘛？Goodbye，never miss you。